得啦。Bonjour mes petits bébés，擺開個蓋先。我每日都會 check 佢哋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塊布咧，係俾佢哋咧唔好太凍嘅。啊，哇，幾多蟲啊！佢仲未食晒琴日嗰啲菜啊。咁咧，我頭先炸咗呢個 pomegranate 嘅，係咧，我唔知點叫呢啲嘢。咁咧，呢啲蟲咧冇眼，亦都冇牙嘅，所以我整碎佢啦。今日就咁樣鋪啦。咁佢哋只知道咧係食生果啦，但係要整到好碎喎。你影近啲啊爸。哇嗱，我見見唔見到啊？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整碎佢啦。等我揾粒蟲俾你先。嗱，影到啦，影到係嘛？哇，幾多啊？成炸蟲啊！係啦，呢度咧有500隻蟲嘅，希望咧500條蟲，500條蟲嘅，希望到時咧佢哋就會咧去到咧1000嘅，因為佢哋會再生啊嘛。啊，俾你睇下，食得比較慢嘅，好，希望佢哋食得快啲啦。哇嗱，咁就俾佢哋瞓翻覺啦。